轉會去邊啊？去一間大中華嘅公司。皇馬？唔知喎，冇聽過呢樣嘢。問下姜有機會即係轉會或者係即係轉邊人？轉會踢英超啊佢。轉咩會？轉 Sony 喎。哦，我冇聽過喎，係啊，我冇聽過呢一樣嘢。咁同埋唔知喎，冇有咁快完約咩？好似冇，所以冇。但係如果佢會踢英超啊嗰啲轉，我絕對恭喜佢。你會去現場睇啲乜？我絕對會入場支持，係。哦，我已經去到第3個問啦，所以哈哈哈，我真係唔知啊，轉會喎，哼，我諗呢啲消息都係風雨來空嘅啫，不如你問翻姜哥哥啊，你哋冇理由問我噶嘛，即係 C 朗轉會你唔會走嚟問我噶嘛，C 朗轉會你問麥巴比係唔啱嘅呢件事。轉跑咁嗰個唔係轉會嗰個轉行啊喎，唔好，我好享受而家嘅工作嘅。係啊，但係至於佢嘅，其實我都係唔知啊。學阿 AK 所講係風月來空啊嘛，佢話我學佢㗎，我學佢㗎。不過我覺得呢啲就江湖嘅嘢就用江湖嘅方式去了解啦。我都要問下，係啊。但係有被討論嘅價值都係好嘅。聽唔出。第5個出嚟回應嘅。你哋想我講啲咩啊？歐聯啊，轉會歐聯啊，轉會我諗 AK 咩風月來空啊？啲你自己講風月來空，佢講咗風月來空好似。我都唔係好知呢啲傳聞點樣傳出嚟咯，咁所以就以我所知就冇一啲咁樣嘅回事。如果阿姜真係第2間，怕唔怕邊個好解散？如果佢真係簽第2間，祝福佢先啦。咁同埋我唔知喎呢個問題，呢個要問翻公司點樣處理。同埋好似Ian都有講嘛，即係我哋都可以個人約，亦都可以有團體約。咁但係都係未聽過呢件事，係大家唔使咁擔心。